有冇搞錯啊？你哋聽日就要打準決賽啦，做咩咁日日周圍行喎？因為我忽然之間好想見你，所以咪走出嚟揾你咯。想揾我，你可以打電話俾我噶嘛，使乜特登走到咁遠嘅地方嚟揾我？你係咪已經打個電話俾我啦？乜冇人留口信話俾你知咩？我今日已經打過好多次電話俾你噶啦。算啦，有冇打過都好啦。而家我哋咪終於可以見到面啦。係嘅，講得好啱。係啦，你聽日咪喺新宿車站嘅廣場度開你第一次嘅迷你演唱會嘅，我睇到廣告啊。我唔可以再翻去掛村讀書啦。公司已經同我辦好晒手續啦。佢哋話如果要做偶像明星，就一定有啲犧牲喎。咩話？你仲記唔記得啊？嗰次我要你入3球先肯翻足球部做經理人，但係結果你都冇辦法做到。對唔住。雖然你份人不嬲都唔守信用，不過我都冇計較，做翻你哋經理人。唉，今次係真正咁辭職唔做啦，我以後都唔會翻去噶啦。唔好走啦！你使乜咁急要去做明星喎？畢咗業之後就有大把機會可以做噶。我哋隊波咁難得先至有你個咁好嘅經理人啊！唔好咁講啊！大家都等緊你噶，我哋好掛住你噶，我哋好需要你噶，你唔好走啦，好唔好啊？吓！